Hello，大家好，我係旁述阿妹。咁好，萬眾期待嘅 TC8天馬蘇士終於到貨啦，香港首批。咁我今次呢，就介紹攞咗部碳版嘅，咁而家就開箱俾大家睇啦。咁可以睇到個箱側邊呢，有好多唔同嘅架車唔同嘅角度啦，個背景呢，亦都有唔同嘅。佢本身嗰個特性啦，嗰個咩spec 啊嗰啲全部都影晒出嚟啊！有咩特別啊？碳板啊，又喺裏邊嗰啲。好，咁而家開箱啦。咁一打開個盒啦，你就會見到一本說明書啦。咁就彩色影人，咁佢都好清楚呢，咁樣講到明有邊啲位要注意啊，咁樣噶啦。咁佢解釋都比較清楚啦。咁我哋睇下裏邊有啲咩啦。咁第一包，咁佢就有呢個上臂同埋嗰個波箱啦。咁佢上臂呢，就亦都會後尾會出呢一個 option 嘅，阿蘇士會出呢個 option 啦。咁不過當然係試咗原裝先啦。咁睇下到時option 再試下睇下邊樣 OK 啦。咁第二包就有呢一個牙叉，同埋佢將牙叉啦、摩打咗二樓板嗰啲呢，咁就 pack 埋咗一包啦，一次過砌咯。咁到第三包啦，咁第三包佢就跟咗嗰啲轉向杯咯。佢轉向杯其實都跟得幾多噶，跟咗有3對咯。咁佢油嗰度呢，咁佢就跟咗呢一個5000啦，牙叉油30 WT 嘅。咁螺絲膠啊都跟到足噶啦，佢啲螺絲膠特別好用。咁 roll bar。咁佢就跟咗一套嘅，咁阿蘇士亦都會後尾會出呢一套有齊唔同度數嘅 anti roll bar 啦，咁係 option 嚟嘅，咁原裝就跟咗一對啦。第四包，咁第四包就係跟咗呢一個下比嘅一車份啦。咁呢一度呢，阿蘇士有個特別呢，咁佢呢個好特別嘅 design 3D 泵把嚟嘅。咁我而家就咁拎上手，就算成包拎呢，都好輕身嘅。咁第八包啦，第八包佢又增咗大減啊、電架啊嗰啲。咁電架佢就跟翻呢個膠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即係如果有興趣嘅，可以買呢個 option 啦。咁佢 option 亦都有呢個carbon，係碳做嘅，碳纖做嘅。咁第四包就有啲波頭啊嗰啲啦。咁呢一包呢，就係油壓嚟嘅，咁佢呢一套油壓。即係就咁睇就相對個 design 比較短啦，短身少少嘅油壓嚟嘅。咁佢亦都係比較特別，就係擺喺裏邊啦，而唔係好似普羅大眾嗰啲車咁樣擺喺出邊嘅套油壓。咁佢以防萬一大家唔見嗰啲細螺絲呢，亦都有一啲試啤嘅螺絲嘅。咁我攞咗呢一架卡機就係碳板啦。相信大家都好期待，亦都好留意關心呢一啲新款嘅泵把啊，定係嗰啲阿蘇士本出嗰啲金屬究竟靚唔靚啦？咁我就簡單咁樣去介紹，亦都睇下究竟如何啦。咁我哋磅咗呢一個 3D 泵把先。
佢呢個賓霸呢就13g啦，咁就唔係好，都唔算係好重嘅。咁而家普遍都即係可能17零 gram 左右，所以佢其實都相對比較輕身啦，亦都唔算做得太厚啦。跟住我哋就睇下佢啲金屬件啦。我攞咗個摩打座同埋個波箱出嚟啦，咁睇落去隻顏色都幾靚，我覺得就咁佢做出嚟呢都幾精美啊！zoom近啲俾大家睇下先。咁佢戒指呢都係跟咗藍色嘅，唔係跟黑色，咁就配合翻架車嗰個主題色啦。佢跟嗰啲波子亦都係輕波子嚟。咁我哋之後就睇下狗骨嗰一 part 啦。呢一架車呢，嗰啲狗骨係需要自己砌，咁大家就要小心啲留意啦。等我鬆近啲俾大家睇下先。咁佢做得其實都幾靚嘅。佢偏啊，或者裏邊嗰粒嘢嗰啲呢，咁佢就係特登分開去包啦，咁就費事大家拆開包裝就已經唔見咗啦，咁就避免呢一個情況發生啦。另外呢一支黑色嘅 grease 呢，咁佢阿蘇士亦都係連埋其他油嗰一包，咁就包埋嘅。說明書嗰度呢，亦都好清楚咁樣提醒大家，一定記得要搽啦，類似係抗磨啊咁樣嗰啲作用咯。另外呢一個套呢，係砌完之後呢，套喺面，呢一個係膠做嘅，不過。跟住我哋而家就睇下油壓嗰方面。咁油壓佢原身就跟咗一個2窿同埋4窿拍嘅藍色嘅戒指啦，輕波子。咁佢呢一個有啲特別嘅，咁佢就唔係好似其他牌子咁樣夾呢個 E-Keep 啦。佢原先已經係一個頂住拍嗰個位。然後呢，你係見到頂嗰有個窿嘅，咁佢其實佢裏邊有啲牙。咁呢一個就係擺咗牌上面之後呢，就收螺絲嘅喺面嗰度。咁大家留意翻呢，頭同埋尾佢跟嗰個彈弓係唔一樣嘅。頭嗰個呢就係灰色，咁就15.7嚟啦。尾呢就係藍色嘅，咁就16.5，咁就唔同硬度，大家記得分清楚砌嗰陣時。我哋之後就睇下呢一個轉向杯啦。咁佢原裝就跟咗頭尾，咁就3車3份嘅。咁佢睇有咩特別呢？你睇到嗰個0啊、+1啊、+2呢，就係講緊呢一個耳仔嗰個高度啦。咁其實係 setting 嘅一種嚟嘅。佢頭尾都有跟唔同嘅高度，俾大家去揀啦。原裝呢就係跟叫你+1嘅，咁就大家可以試咗+1先，咁之後睇下試下其他，睇下啱唔啱咯。最後我哋又睇埋呢一個牙叉，咁佢牙叉佢原身跟嗰個托呢，佢跟咗2款嘅，咁有一款呢就係上盤。有一款就係下盤咁樣咯，咁就係搞嗰個牙叉嗰個高低，咁佢亦都有分咗好細格嘅，佢嗰個膠係愛嚟膠皮帶鬆緊咯。咁呢度就一包啦，咁裏邊亦都有啲戒指，咁大家就留意翻，唔好攝漏咗啦。咁以上就係呢一部天馬蘇士 TC8嘅開箱片同埋一啲簡單嘅介紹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亦都之後呢會拍一啲簡單啊短嘅行車片俾大家睇下呢一架車個原裝嗰個走勢啦。
咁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 啊、subscribe 嗰啲啦，都係嗰啲啦。好，下條片再見啦，拜拜。